Hello，又係中央睇樓團 Stephen。今日我哋睇下啱啱我哋呢邊有間房吉得出嚟，咁我哋帶大家睇睇我哋中山東區租房嘅具體情況。嗱，我哋而家位置就喺中山東區天翼國際樓下。咁而家呢個商場咧啱啱改咗名，叫做天翼匯嚇。呢度就係商場啦。大家樂7-2咧運去嗰邊都有嘅。跟住呢邊入去咧，基本上都係商場嘅位置啦。咁我哋嘅就喺樓上喺樓上呢個位置。咁我哋呢間睇嘅房係19樓嘅，咁大家跟我嚟睇睇下。我哋而家上到去樓層度啦，我哋向前行去我哋而家房間度，因為呢間房咧就啱啱有一個好朋友退咗租嘅，咁我哋就而家攞翻出嚟租。咁我帶大家睇一睇成間房嘅情況先。呢間房咧而家就係49方，即係大概500尺鬆啲啦。咁位置咧就喺東區呢邊嘅。咁大家睇得翻㗎啦，全部個位置就係望翻成個中山東區嘅環境嘅。出邊就係長江路同埋中山路。咁遠啲地方就係盛景上風同埋紫瀝賓騰嘅位置啦。OK， 咁我哋過翻嚟呢邊，咁我哋都睇翻㗎啦。基本上我哋所有嘢都標配好晒，所有嘅物料，包括床床頭櫃沙發茶几衣櫃書台如果需要電視嘅話，可以用我哋傾嘅，我哋都配埋電視俾佢。因為我哋呢啲房咧，其實就係因為上一個老朋友咧，佢就係我哋一個好熟嘅朋友，咁佢啱啱從香港過嚟，咁佢住咗大概2-3個月啦，咁佢就話想去其他城市玩下，咁就退翻出嚟。咁大家可以睇睇呢個環境冇問題嘅嚇。呢個上一間啦，上一間就大概呢個位置啦嚇，基本上都標配好晒所有嘢㗎啦。OK， 跟住呢邊，我哋呢個位置就係廚房位啦。廚房嘅話，我哋基本上都標配好晒所有嘅抽油煙機雪櫃因為我哋就冇配煮食爐具嘅。煮食爐具嘅話咧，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自己買個電磁爐就 OK 㗎啦。水槽全部配好晒㗎啦。跟住呢邊就係洗衣機熱水器都配好晒，陽台晾衫地方咯。咁基本上呢間房就比較簡單啲嘅配得。咁我大概同大家總結翻呢間房嘅情況啦。咁呢間房嘅話，如果我哋租嘅話，咁好簡單，基本上坐喺度基本上如果係大概你係租3個月以內嘅，咁我哋可能會貴少少，因為我哋大概到1,600到1,700蚊左右啦。咁含埋物業費嘅。咁如果你係租按半年以上嚟租咧，我哋大概就租到1,500蚊左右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揾我 Stephen， 到時我哋可以帶大家嚟睇睇呢間房嘅具體情況。Thank you 大家。